好啦，做一道掩門咧，最重要嘅隔音咧係要有邊幾樣嘢咧？首先咧，門同框之間咧最重要咧就要加一條隔音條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一閂門咧，依個門就壓住個框，佢依個隔音條就會壓住依個門邊啊嘛，咁佢就會靜音咗好多啦。咁你諗下啦，如果我成隻門咧係三邊都做咗呢條隔音條，係咪靜咗啲聲？係咪靜咗啲音咧 ？OK， 好啦。咁問題上，喂，地下都會出聲噶嘛，地下都會有啲聲音咧傳到出嚟嘛。通常我哋就會做一條咧叫防隔音嘅條。咁佢依個掣咧一撳壓咗落呢個框度咧，佢就會跌低一條咁嘅嘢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，可能放大少少。咁啊壓低呢條嘢，當佢壓低落去咧，佢壓落個地板度咧，佢就會隔咗啲音咯。所以咧四邊都隔咗音咧，咁咧就會靜音好多啦。